你哋一定估唔到，將鱸魚用滾水淥一淥，再淋啲雞蛋上去，出鑊咧就係大排檔每圍台都必點嘅招牌菜。連唔中意食魚嘅小朋友咧，個個都爭住食啊！而且做法咧好簡單㗎，睇一眼咧就學識啦。今日咧買咗條新鮮嘅鱸魚，鱸魚咧佢比較少細骨嘅，而且肉比較多，蛋白質豐富，用嚟俾小朋友食咧就啱晒啦。攞翻屋企之後咧，我哋用刀啊，從個魚背上邊對半切開。呢度我哋記得啦，今次咧我哋係唔使切魚頭魚尾嘅，跟住喺肉厚嘅地方咧解翻幾刀，咁樣蒸出嚟啊好靚噶，而且咧更加之入味。不過如果想啲魚肉完全冇腥味咧，下邊呢步就好關鍵啦。切好嘅鱸魚咧，用滾水啊咁樣淥一淥佢，將表面嗰層潺啊將佢沖走，咁樣咧就可以沖咗啲魚嘅腥味啦。而且咧仲可以等啲魚皮啊快速咁收縮，可以鎖住啲魚肉嘅水分，寫身嫩好多嘅。大家都可以試下噶。跟住碗入邊打翻3隻雞蛋，再加少少鹽調味，再加翻1.5倍嘅溫水入去，用筷子咧將佢攪勻，跟住啊揾個濾網咧將佢過濾一下，咁樣咧可以過濾咗蛋液入邊未打勻嘅蛋白同埋氣泡，蒸出嚟嘅水蛋咧更加之滑溜嘅。睇到呢度啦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嚟，小樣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多謝大家。跟住將過濾好嘅雞蛋液咧慢慢咁淋喺啲鱸魚上邊，水滾咗之後咧就可以上鑊啦，用中火先蒸佢5分鐘。呢個時候啲蛋液咧已經係半凝固狀態啦，調味咧我哋就加翻2羹呢個豉汁醬，均勻咁鋪喺啲魚肉同埋雞蛋上邊，咁樣蒸出嚟啊先有大排檔嗰種感覺㗎。平時咧喺屋企有煮飯嘅朋友仔咧，今次呢個豉汁醬啊一定要買翻2支啦，用佢嚟蒸排骨、蒸海鮮、蒸鳳爪咧好正㗎。只需要加翻殼呢個豉汁醬咧，輕輕鬆鬆啊就可以整出出邊大排檔嗰種味道啦。而且配料表咧好乾淨嘅，大家睇下。入邊啲豆豉咧真係又香又大粒㗎，俾屋企老人家小朋友寫身咧放心好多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真係好建議大家咧拍翻2單嘅。跟住冚翻個蓋，繼續蒸佢3分鐘。出鑊之後咧，灑翻少少蔥花，再淋翻口熱油，爆啲香味出嚟。哇！成屋都係嗰啲豉汁醬同埋魚香味啊，聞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咁樣出邊飯店一份要成99蚊嘅豉汁蒸鱸魚咧，咁就搞掂啦。啲鱸魚寫身咧鮮香入味，一啲腥味都冇嘅。啲雞蛋咧索晒醬汁，入口即化，可以最大程度咁保留咗啲食材嘅營養同埋鮮味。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都可以將視頻咧轉發俾身邊煮飯嘅朋友仔一齊嚟整下嘅。